嘅頭痛痛嘅你哋有冇浸過艾枕？平時瞓晏覺嘅時候，咁我尋日咧同大家講過，我呢度咧有個艾枕艾枕係用咧我哋幾年嘅老艾打碎之後造成嘅艾枕。咁佢咧瞓幾日咧佢就會硬㗎啦，因為佢吸晒我哋頭入邊嘅濕氣出嚟。凡係生個小朋友嘅，凡係我哋嘅中老年人，佢瞓得耐咧，佢就會幾日2日佢就會吸晒啲濕氣落去噶啦。我媽試過，然之後咧你曬翻佢，又用熱頭曬咗佢咧，佢又會好翻。然之後咧，你又可以繼續枕噶啦。如果你唔嫌麻煩嘅，你可以試下49蚊8。我本來咧，我尋日諗住晚上上嘅呢個嘢，咁咧然之後咧，佢唔肯送呢個嘢俾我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有冇人想要？有人想要嘅，你話俾我知。因為呢個咧係真正嘅艾枕，佢好平嘅。咁呢嚿佢都要11、2蚊、14、5蚊噶啦，要靚嘅艾嘅。咁我咧今日咧喺直播間咧49蚊8毫子，咁一個咁靚嘅枕頭，再加埋咧再加埋呢個揼下嘅。咁你哋有人要嘅，我就叫佢攞50個出嚟，係送呢個嘢嘅，送埋呢個嘢嘅，好好聞嘅。凡係你頭暈個頭乜嘢痛乜嘢你咁樣嘅嗱，咁又得，平時條腰又得。我哋平時頭部咧有好多嘅穴位嘅，咁我哋平時攞呢個即係浸住呢個艾嘅時候咧，我哋嘅體溫咧會慢慢滲透落去，跟住通過呢個熱氣咧，佢會慢慢滲發出嚟，反滲透翻過嚟我哋嘅穴位度，係跟住令到我哋疏通我哋啲經絡絡。平時都有人艾灸啦，大佬啊！平時你哋艾灸咧，你又嫌熱又辛苦咯。咁我不如直接咁樣去瞓啦，佢會真係吸濕㗎，佢係吸濕㗎，艾呢係乾嘅。你吸2日，你攞出嚟曬，佢又攞出嚟洗嘅個枕頭我俾你睇睇嗰啲鞋係咪老艾嚟啊？想要免費咁對唔住啦，土豪哥哥，因為人哋都要生活㗎嘛，係咪先？人哋都要成本㗎嘛。前50份有一嚿呢啲後邊嗰啲買係冇呢個嘢送㗎。呢個都已經10蚊啦，為咗30幾蚊一個枕頭，你買乜鬼？你買乜鬼？50份咋得？嗱，俾你哋睇睇啦。你平時如果自己買艾草你都要幾蚊一斤係嘛？咁你而家呢個係曬咗乾嘅，嗱曬咗乾之後幫你整好晒，跟住再裝好咁靚嘅枕頭，先至49點幾係嘛？好靚㗎，全部都好靚㗎，艾心都已經喺度艾心如果你覺得重嘅，即係如果你覺得係太過高嘅，因為佢係7厘米高嘅，如果夠㗎啦，啱嘅，我話俾你知啱嘅，梁仔，我阿媽用過，我媽咁佢都試過啦，啲老人家佢都叫我買好嘅，因為我當時咧我叫佢送翻嗰個乜嘢俾佢嘅，送翻呢個艾錘。呢個都係艾錘嚟㗎，艾錘嚟㗎，呢個都係艾錘嚟㗎，呢個都要10零蚊啦呢個係大品牌嚟嘅唔係品牌仔嚟嘅。你拍咗一個係咪？拍咗嘅話俾我知啊！你哋平時咧屋企一般你哋都可能有軟枕嘅，咁但係咧你正常嘅每一個人咧都要配一個硬枕，因為硬枕嘅話咧你有時你不如等我講好唔好啊？你嚟講。因為硬枕咧佢係咁樣嘅，你自己拉翻啲出嚟，你覺得高嘅。因為硬枕凡係老人家咧，佢唔適合用軟枕嘅，因為條脊咩椎嗰啲唔好。應該我哋係用軟枕嘅，唔係用硬枕嘅，唔係用軟枕嘅。嗱，佢平時咁樣揼咧，你仲好過平時去按摩好舒服㗎。我唔係同你講笑，真係好舒服。你尋晚拍咗啦係咪？同埋呢個艾枕我再講下啦，因為艾枕嘅話咧，佢係純天然嘅艾葉嚟嘅，佢呢個艾葉唔通嘅，佢已經係曬咗乾㗎啦。佢艾框佢都有個艾嗰個頭都有嘅，靚到。冇錯。跟住同埋咧，你哋平時如果係浸得耐有時你覺得佢貼咗落，即係塌咗落去咧，你攞出嚟曬翻下就得㗎啦。有人話用耐咗容易出艾油，整濕床你要曬先得㗎喎，你用2、3日。唔係話出艾油，佢呢啲本來就乾嘅，然之後咧佢吸咗你頭個頭油同埋條頸部咧，你有脂肪噶嘛，佢會吸晒你條頸嘅濕氣出嚟。你放喺條腰嘅，佢會吸你條腰嘅濕氣出嚟噶。吸咗之後咧，然之後你放入去，放去邊度啊？放去太陽嗰度曬完之後咧，你再攞翻去用。
佢係咁樣嘅，咁你就唔使成日去嗌救啦，佢亦都輕鬆，亦都要自在，冇好用。特別係加埋呢個，我哋晚上邊睇我直播，活動一下你哋自己嘅神經啊呢啲。